哇！乜凍咗咁多嘅？飲翻杯熱嘢先。唔係話又嚟？其實咧喺秋天乾燥涼爽嘅天氣咧，我哋需要更加多嘅血液流經鼻腔嘅，令鼻腔咧和暖啲同埋濕潤啲嘅。咁鼻黏膜嘅微輸血管咧，因為咁咧而容易充血㗎，引致流鼻血。而且喺呢啲天氣咧，我哋都比較中意食一啲熱嘅食物啦。咁熱氣咧就會令到我哋鼻腔嘅血液咧加速運行嘅。咁如果鼻黏膜天生係比較薄，或者係之前曾經受過傷嘅話咧，咁就更加容易流鼻血㗎啦。冇理由啊！我平時都唔係成日整親個鼻嘅。其實成日流鼻血咧，都會反映身體一啲健康嘅問題嘅。咁喺中醫嘅角度咧，咁流鼻血咧嘅成因就分為燥熱同埋虛弱兩類㗎。譬如燥熱咧個表現咧就係話大便比較乾結啦，小便比較短赤同埋黃嘅。咁有啲人會心煩氣躁啦。咁如果係女士嘅話咧，仲會出現呢個月經提前啊，甚至係倒經嘅現象嘅喎。咁而虛弱嘅話咧，係因為係個脾胃虛弱而引起啦。佢嘅表現就係會有啲肚脹、容易攰、大便稀爛嘅表現嘅。症狀輕微嘅話咧，鼻涕會出現啲血絲啦。但係如果流量多，但又唔及時去治療嘅話咧，有可能會出現啲好嚴重嘅後果嘅喎。嗱，譬如好似咧鼻黏膜會萎縮啦、貧血啦、記憶力會下降嘅喎，甚至會引起免疫力嘅低下啦。嚴重嘅話咧，仲會出現缺血性嘅休克㗎。唔係話咁點算啊？你唔好咁緊張先，你又試流鼻血啦。因為咧越緊張嘅話咧，流血會更加嚴重㗎。首先咧要用一啲正確嘅方法去止血，而且喺流鼻血嘅期間啦，我哋唔好食或者飲一啲熱嘅嘢啦，應該多啲食一啲溫涼啦、富含蛋白質、鐵質同埋呢個維生素嘅食物㗎。因為流鼻血嘅主要成因咧就係肺燥血熱，咁我哋應該食多啲雪梨咧去潤肺同埋清熱。因為咧秋燥潤肺，梨為先，仲好過蘋果好多㗎。除此之外咧，秋日嘅食療我哋可以搭配蓮藕、菊花、紅棗同埋綠豆等等㗎。